食肆，我係第一個好榮幸嘅加盟入面嘅店主，係咪？呢個好事嚟嘅，所以全球嘅店鋪其實都屬於我，所以我而家下面嘅店鋪有42,000幾間，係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事，因為點解大家其實都有機會，每個人都可以，但係你要好努力去發展咯。我都一路都發展緊㗎嘛，我冇停過嘅，只不過我喺公司裏邊嘅時間太多啦，而家我冇咁多時間自己私人去發展咁解啫。如果我發展嘅話，個市場更加大啦，係咪 ？OK 嘛？所以咧，我而家係打造緊公司嘅內部嘅嘢，希望佢做得好，運作暢順之後，令到幫到每一個朋友可以做得更快。呢、個就係我嘅工作。OK 啊，4月28號開始嘅，我哋嘅零售網站第一個，杭州旭好電子商務有限公司，係7月31號正式開始啟動。7月31號，佢哋而家只係幾個月時間啫喎，好短，係咪啊？跟住美國嘅網站。OneDirect.US 大約係2個幾月之前開始嘅，湯普森網站咧係個零月前開始嘅，呢3個網站。韓國網站第4個而家打造緊。我哋而家發展嘅地區有4個，香港、中國、美國同埋韓國4個地區。出年嘅話，你會見到東南亞好多地區會開始啟動，菲律賓啊、馬來西亞、台灣啊呢啲地方都會開始。而家已經有會員出現咗，已經有加盟店主㗎啦嗰邊。OK 嘛？所以呢啲係我哋一路走緊嘅路線，你知道發生緊咩事？而家我哋有會員已經去到42,000幾啦，已經破咗紀錄啦，破到4萬啦已經。每一日基本上你會發現呢2日當中加盟嘅人數，每日大約係1,000零人左右，1,000、2,000零人。呢個唔係最快嘅速度嚟嘅，因為當4萬變8萬嘅時候係好快嘅，因為4萬人一人介紹一個店主就變8萬，8就變16，跟住32、64咁上嘅。所以喺我哋整個策劃當中嘅話，淨係中國市場到出年嘅年中之前，我哋已經有足夠嘅能力可以超過100萬嘅店主加盟，你會見得到㗎啦，好快。所以而家唔係最快嘅，你應該速度可以快到每一日有成4、5千人加盟入嚟嘅話，差唔多。今日啱啱我接到電話喺武漢打電話過嚟，佢話我哋武漢呢邊咧，下個月我哋北京有領袖過嚟武漢上課。喺我哋武漢湖北而家咧做得非常之快，啲人接受能力好高。個個聽完就加盟，聽完就加盟，個個都搏入嚟。佢話而家我哋需要大量嘅幫手，跟住之後全國發展。今日我哋嘅領袖打電話俾我唔識佢喎，因為我根本就唔知係邊個。全國各地咁多地方，而家我哋已經喺全國各地每唔同嘅省、唔同嘅市裏邊開始擠我哋嘅領袖人物喺嗰度開始培訓。啱啱喺北京，我哋做咗3日2夜嘅內部培訓，培訓咗200位講師出嚟。有1萬人喺裏邊運作。當去到2000個講師嘅時候，我哋去到10萬人。你見到種威力呵？呢個就係我哋做緊嘅嘢。所以你要識得用科技去複製嘢啦。而家已經唔係淨係就咁講咁簡單。個爆炸式係好厲害，係你唔敢相信。所以1000萬人係好簡單嘅事。喺未來嘅2、3年內，一定絕對過1000萬人喺我哋嘅事業當中。所以你唔好睇少呢個生意好大。太少過。我哋2年內就會搞上，就可以上到市嘅啦。中國喺出年上海會有個新嘅板塊出現，我哋咧已經準備入到呢個板塊裏邊搞上市。你哋好快就會見到所有嘅嘢會出現。我哋而家咁其實係阿里巴巴嘅開始，不過我哋建立出嚟嘅速度比佢哋快好多，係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將所有嘅消費者變成咗經營，係佢哋冇做緊。好，講翻呢度。中國有我哋嘅網站，係咪？喺杭州，我哋嗰邊亦都有我哋嘅分部。全中國裏嘅總部喺深圳，我哋叫做深圳前海雲集品電子商務有限公司。呢個係我哋嘅總部。深圳嘅總部而家每3個月就搬一次辦公室，因為越嚟越大唔夠坐。最初嘅時候1000零尺，跟住變咗3000幾，而家去到5000幾，而家要去到揾到1萬幾啦。因為點解咧？越搬越大，人數越嚟越多。香港都要搬咗。香港好快會搬，出年我已經計劃咗嘅啦。香港將會成為全球嘅總部，國際總部啊嘛，所以我哋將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公司，好靚嘅公司，全球啲人都嚟參觀，可以嚟香港參觀。呢個一啲都唔擔心問題，呢個已經喺我哋嘅策劃當中嘅。OK， 咁而整個中國嘅總部就係深圳，杭州係我哋嘅分部，
杭州嗰邊咧有我哋股東之一嘅李總，杭州人負責，同4000幾間廠家而家對接咗嘅，將產品放喺我哋個平台裏邊賣。所有產品而家大約有2萬種左右啦，你見到喺喐好嘅網站裏面。OK， 基本上你睇到嘅嘢好多都已經有㗎啦，跟住繼續篩選緊廠家，唔好嗰啲就會慢慢落架，就唔得。跟住另一方面，美國我哋有講座啦，紐約啦、拉斯維加斯啦，同埋洛杉磯我哋都有講座，普通話、英文、廣東話都有嘅。嗰邊有我哋嘅總經理負責整個嘅運作。跟住之後咧，香港就唔使講啦，香港我成日喺度啦，因為香港係我哋全球嘅運作嘅總部啊嘛。跟住之後仲有韓國啦，韓國而家已經有咗辦公室，亦都有咗我哋嘅倉庫喺度，已經做緊嘢啦，全部都 OK 啊。所以而家暫時咧，我哋有4個地區係運作緊嘅。我哋嘅商業模式暫時係冇人做緊嘅，頭先我講過。第一個係乜嘢咧？我哋係首創一間跨境嘅電子商務平台，一個真國際性嘅平台。第二，我哋係用緊一個叫做加盟嘅方式嚟到運作嘅，將麥當勞同71加盟嘅方式搬咗上網站裏面做。大家攞個手機出嚟，3分鐘馬上註冊，即刻可以開網店做生意，速度非常之快，冇乜特別嘅大嘅投資金額。OK 啊？第三，我哋係股東制。每一個店主冇投資任何嘢入嚟買我哋嘅股票或者股份，但係都等於我哋每一個嘅股東。公司可以每一日有分紅俾你嘅話，我想請問一下，你喺傳統裏邊點樣先可以攞到公司每日嘅分紅？只有2樣嘢：一，你係投資到好多錢入邊嘅股東；二，你有買佢哋嘅股票。如果今日你哋有買匯豐股票嘅話，佢每一季度賺咗錢會分紅俾你，分利息，係咪啊？呢樣道理。但係我哋日日都分俾你喎。你冇投資我哋股票喎，你又唔係我哋公司股東喎，咁你憑乜嘢攞我哋嘅錢咧？呢個就係我哋公司大愛嘅一部分，賺到嘅錢一齊分，共產主義啊嘛，係咪啊？我講個資本主義同共產主義混埋一齊啊嘛，係咪啊？你知道呢個係邊個講㗎？呢個唔係我老細講㗎，呢個係 Morgan Stanley、Wall Street 華爾街老闆喺舊年8月份嘅時候去到紐約嘅華爾街裏邊，準備同佢傾我哋公司喺美國搞上市嘅事情。本來每一個人日日都走去揾佢，因為佢哋全世界最大嘅投行，所有上市公司都要揾佢幫手。每一個企業家有到時間嘅話，最多俾你20分鐘時間。基本上你講完之後冇吸引力嘅話就拜拜，佢都唔理你。我哋總共用咗2個鐘頭喺嗰度講嘢，係因為佢對我哋嘅情況非常之感興趣。一入到嚟佢就講啦，阿里巴巴都差唔多上市嗰陣未上喎，已經咁大啦。請問你哋有咩優勢？覺得你哋嘅電子商務可以令到我哋覺得對你哋嘅產業有興趣咧？老細講嘅都好簡單一樣嘢，我哋就係要將所有嘅消費者一個家庭變成咗一個資本主義。跟住講完晒成套嘢之後，佢哋嘅副總裁同老細講：你呢個係唯一一個我見到可以將共產主義同資本主義合埋嘅一個生意，所以我哋會全力支持幫助你哋喺紐約可以搞上市。因為嗰陣時中國仲未開放電子商務可以1年上市嘅。係後尾中國開放咗，所以老闆先改觀係中國搞上市嘅。原本係紐約搞嘅，諗住諗一諗紐約，一就諗香港，明白嘛？所以呢啲所有嘅背後嘅背景，甚至乎所有啲嘢你哋大家都唔知，但係呢啲我全部知啊嘛，因為我完全了解啊嘛，整個過程係咪？如果唔係我都唔會走嚟做呢樣嘢啦，我係咪傻嘅？係咪 ？OK 啊？所以你知道我哋嘅生意模式係好厲害嘅。我哋唔係一間直銷公司，你聽過無數咁多直銷啦。係咪？直銷已經唔係一個時代啦，已經改變。因為直銷裏邊有幾樣好多嘅限制喺度。第一，直銷裏邊嘅產品係有限制嘅。全世界最大嘅直銷公司最多產品，我相信都係安利啦啩，係咪啊？幾千個產品，過萬嘅產品，但都唔夠我哋多，因為我哋無窮無盡嘅產品咯，係咪啊？你一見到可能得2萬種產品，我哋目標到出年年底之前，我哋達到16萬種嘅產品係我嘅目標。所以產品多到你係唔敢想像嘅，所以呢一樣嘢我一啲都唔擔心喺產品嘅選擇同埋購買當中，係咪？所以第一件事，如果今日你同人哋講直銷嘅話，人哋會落閘放狗，好敏感。但係今日如果你話俾人聽，你開咗間超級市場，一間網上嘅百貨公司，你俾張卡片佢，叫得閒自己上去睇得㗎，佢中意買咩自己上去買啦，好簡單嘅一件事嚟嘅，冇人會抗拒，係咪啊？我唔使講生意，我淨係講我做緊啲乜嘢就好簡單。OK 嘛？第二。直銷公司有冇門檻嘅？梗有啦，有邊間直銷公司可以免費加盟入去做啦？唔係收會費，就一次性要買好多產品入嚟堆貨㗎啦，係咪啊？跟住之後你就要開始賣貨㗎啦，可以叫做同人分享，其實你係賣緊貨㗎嘛。你賣唔到啲貨會點啊？會蝕錢咯。
擺喺度過期咯，一係送俾人咯，一係平咁賣出去咯，就咁簡單。仲有一樣嘢我想問下大家，如果你直銷建立咗團隊嘅話，你啲團隊個個都瞓覺唔喐嘅話，你有冇錢賺？有冇？冇啊！但喺我哋嘅事業裏面啦，我哋有每日全球分紅，呢、個唔係根據你嘅團隊做幾多，好對唔住，你嘅團隊就係全部瞓晒覺，一樣分緊錢過你，係咪有好唔同嘅地方？因為我哋共產，用共產主義走路線咯，係咪？再落嚟法制喺中國裏邊，直銷係一定要攞牌照嘅。所有嘅公司跑到中國裏邊，佢話俾你聽，網上面做直銷係唔需要攞牌照嘅，係呃人嘅。近排有冇聽過啲乜嘢旅遊啊，各方面嗰啲唔同嘅直銷公司啊？係咪啊？我見佢啲領袖啊同我講，我哋公司係合法嘅，因為我哋喺網上交易完全冇問題嘅。我話好簡單嘅嘢，我問你3個問題，你答唔到我。第一個問題，你公司喺中國有冇直銷牌照啊？冇。你中國裏邊有冇註冊公司啊？冇。你喺中國裏邊個企業賺咗咁多錢，或者你個人賺咗咁多錢，有冇俾過稅俾政府啊？冇。跟住我反問翻一句，你喺一個國家裏邊冇註冊公司，要直銷法嘅時候，你明明走緊直銷，你冇牌照。第三，你賺到錢之後唔納稅俾政府，你覺得你仲係合法嗎？你覺得你合法嗎？你仲認為你合法嘅唔通？係咪啊？呢件事我講緊係3年前嘅事啦。5年前已經有人同我講，呢間公司要入中國，問我有冇興趣去參與。跟住我已經講俾你冇乜興趣，市場細，又冇牌照，我驚我入邊做下之後俾人捉咗，有錢都冇命向。你中國咁同我講笑啦，係咪啊？跟住佢哋都唔信我，繼續做。有成40萬個會員，做得唔錯喺呢幾年裏邊。但係近排咧，政府裏邊出咗新聞，呢一間完全係間非法傳銷公司，完全違反咗法例。跟住講完呢樣嘢之後，佢哋美國公司出咗個通告，所有呢啲事同我哋公司冇關㗎，我哋從來冇講俾我哋啲會員叫你走去中國開市場，我哋從來冇話過俾佢聽，佢哋喺嗰邊可以做我哋嘅直銷，我哋亦都冇諗過喺中國會設立我哋嘅辦事處，呢啲全部都係佢哋嘅個人行為，你拉佢哋咧同我冇關。公司好簡單，保護自己㗎嘛，係咪？